分享一件好型嘅 skin，呢件係我覺得第5最型嘅皮膚嚟㗎，就係死神啦！呢條片係3年前我借咗貓貓個帳號玩啊。我平時好少玩監管㗎，俾大家參考下塔羅監管點玩。呢度要砸死佢啲黑妹仔啊，唔俾佢救人。然後可以買定嚿冰，扇死佢哋。哇！我以為我隻國王會彈走，結果佢彈咗返嚟。可以扶返啲隊友啦。起咗隻就再砸死，呢隻拍死佢。啲盜魚女都返嚟扶佢隊友啊，因為佢救人失敗。牛仔好波，大概就係唔好俾佢救到佢隻國王啦。咁就成功手死咗佢啦！大家鍾意睇就俾個 like 啦。你哋又覺得邊件時裝最型呢？拜拜。